源頭式或齊減廢，惜食關愛小廚餘，心中簡約綠經濟，勿無惜氣地環境，手尾乾淨做回收。廚餘冇成，心得尊敬，記得掃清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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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同齊做了步，好。食幾多攞幾多，零廚餘，我一定食得晒嘅。我哋支持零廚餘。食幾多攞幾多。我係自己帶飯嘅，屋企人會幫我預備適當嘅份量，我一定會食晒，唔會浪費食物嘅。耶！我哋都係零廚餘，日日零廚餘，年年都有餘，要你攤來，理所當然。惜食減廢，舉手之勞，意願發揚，全城一個好。口口進步，樣樣手緊，記得帶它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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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同齊進了步，好，同齊進了步，好，口口進步，樣樣手緊，記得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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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。我哋交通公共廢紙，自己自用，垃圾垃圾桶，佢哋話咗先先乜嘢利用，源頭式或齊減廢，惜食關愛小廚餘，惜食關愛小廚餘。呢啲衫我哋唔啱着，我哋就返去學校回收，俾有需要嘅小朋友。我哋喺農曆年假之後回收咗好多利是封，我哋會將呢啲回收嘅利是封拎去俾一啲環保嘅團體，等佢哋喺社會上面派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循環再用。呢啲係我哋喺新年嘅時候收到嘅利是封整成嘅，呢啲吊飾可以令屋企增加節日氣氛，仲可以循環再用，一舉兩得。我而家攞課室啲廢紙去回收啦。回收翻嚟嘅玻璃就喺呢度整咗條環保玻璃路啦，你睇幾有特色。每次嘉賓嚟，我哋就會邀請佢一齊同行環保路。我哋自備廚餘機，製造肥料實 OK。 The new 4 R's. Right now, do the right thing. Do the thing right. Keep it right. All right? 聖公會榮真小學，我哋嘅核心價值係愛神、愛人、愛地球。喺愛地球方面，我哋希望透過學校制定嘅綠色政策，提醒我哋嘅教職員、我哋嘅家長同埋同學切實執行嚟到愛護上帝為我哋嘅創造。今期我哋有惜物減廢在我手嘅行動，希望透過呢一個行動提醒我哋平常已經做好嘅功夫，特別係有成木書嘅設立，希望透過成木書裏邊嘅內容提醒我哋，無論我哋喺學校、喺家庭，可以點樣貫徹執行嚟到愛惜上帝為我哋預備嘅物資，亦都可以點樣重複再用，或者係更加用得之好。希望各位同學、家長，我哋一齊去響應呢個計劃，以致我哋為上帝、為同學、為地球、為我哋下一代嚟繼續出分力。家校合作，綠色爆炸。惜物減廢，我哋屋企梗係支持啦。零廚餘咧就都做到嘅，因為我樣樣都煮少咗，煮到啱啱夠。源頭式或齊減廢，惜食關愛小廚餘，心中簡約綠經濟，勿無惜氣地環境，手尾乾淨做回收。